我哋喺中華武術裏邊咧係蘊含咗好豐富嘅傳統文化噶嘛，包括咗代代相傳啦、師徒關係啦，你點樣滲入咗傳統文化啦，提升咗中國人嘅文化自信啦。咁呢啲其實係一啲軟性嘅方法，令到啲年青人知道咗先。我自己本人就覺得，你如果強迫要佢哋背咧，其實個意義就唔係太大嘅。反而你頭先見到啦，透過啲攤位啦，去玩啦，等佢哋例如未上過詠春體育會嘅，佢真正我哋會有一個虛擬嘅詠春拳館、虛擬嘅中華武術樓，佢上到去捽，佢就會發覺，咦，原來行到呢度咧，呢個師傅個位你唔坐得㗎。咁點解唔坐得咧？我哋中國人咧嘅一啲傳統文化嚟嘅，我哋師傅就要尊重嘅。咁個尊重嘅方法可能同外國人有啲唔同嘅喎。我覺得用呢個方法反而個切入點會好啲嘅。咁今日我哋見到個效果都幾好，因為今日咧除咗我自己啦，詠春體育會合作之外咧，我哋都揾到一啲樹人嘅學生啦，有啲合作嘅中學生啦，佢哋去自己同啲遊客、自己同啲香港有興趣嘅朋友去講解啊，咁就變咗佢能夠即係學以致用，佢自己講翻出嚟。咁呢個我覺得先至係一個傳播嘅其中一個好嘅方法咯。呢個詠春體育會嘅會址咧，其實就喺1967年已經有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始終個會址我哋都係叫做俾我哋嘅會員啊，或者我哋啲師傅先可以上去嘅。咁近年因為同樹人大學、香港樹人大學合作啦，好多嘅唔同嘅項目。咁其中就係呢一個中華武術樓，就將我哋詠春體育會嘅會址咧，用3D 嘅形式去展示俾可以市民大眾，就係話可以用一個科技，可以令到每一個人唔需要預約或者識邊啲師傅先可以上到會址睇嘅，咁佢就可以由嗰個3D 嗰個中華武術樓咧，就可以睇到我哋嘅會址啦。